今次咧好開心嚟到呢個北部嘅都會區啦。我好深信咧，同過去嗰9次咧都有一個共通點嘅，就係大家嘅朋友去到參加呢個文化非步遊嘅時候咧，每一次咧都係有一個機會咁樣，係有專業嘅導賞員同佢哋介紹，對屬於我哋香港每一個人嘅一啲文物嘅古蹟方方面面嘅知識咧，係都增加咗好多。今日嘅文化非步遊咧，係喺北都呢一度咧係舉行嘅。咁呢個地方咧係涉及好多嘅新市鎮啦嚇，有好多好有歷史嘅建築物村莊氏族咁樣樣。法定嘅古蹟咧係有31座之多。我今次就第一次可以參加呢個文化非步遊啦。咁我知道飛越啟德其實喺好多區都做過㗎啦。咁今次我聽到有北區呢次嘅機會，知道北區咧其實好多香港歷史嘅東西喺度嘅，咁所以就即刻舉手想參加。比較深刻就係我哋開頭去到嘅地方就係上水廖萬石塘，咁佢係一個上水廖族最大嘅祠堂啦。咁平時都有聽過呢個名，但係未真正去過咯。咁今次真正去入邊嘅祠堂，知道入邊原來佢哋嘅歷史背景或者其實佢哋建築嘅設計都好多深入嘅了解。北部都會區咧，因為喺我哋嘅新界嘅區域啦，咁所以咧我哋有好多傳統嘅文化喺度。包括有啲嘅宗祠啦，有啲嘅家屬啦，咁呢一方面咧，其實咧係好反映到咧我哋香港以前一個新界啦，喺村落嘅文化啦，當中咧其實我哋原來發現咧裏邊有好多好深厚嘅歷史，就算係城市人都好啦，都可以多多了解啲香港以前一個鄉村嘅文化。